好啦，咁我補充多少少啦，因為頭先如果用網頁版咧，我同步錄製咧，其實就好難聽到個聲效嘅。嗱，咁我再用手機咧補充翻少少啊，咁大家都聽到噶啦，咁一路會有個背景聲效嘅。咁呢個就係 Kahoo 嘅好處啦。咁我就俾翻個名啦，咁都係用翻禮 Sir 啦。咁我 log in 咗啦。好，咁我又喺上邊咧個 mon 度咧就揀出個題目啦。咁佢叫你 get ready 啦，咁我要 loading 啦。好，咁第一條，咁第一條咧頭先我都 show 過嘅，咁大家可以望一望個熒幕啦。咁顯示嘅題目出咗嚟啦。咁學生就望住出邊嘅熒幕。咁同步咧，佢用手機嘅時候選取答案。咁我當係答 truth 啦，係嘛？咁攞咗個 wrong answer 啦。咁其實就個聲效係做得好好嘅呢個軟件咁我喺上邊我揀取咗，如果我揀 next， 咁你可以睇到啦。我睇到原來我答錯咗啦。咁再揀下一條咁下邊咧就同步撈翻啦。咁我再答啦。咁所以啲聲效就不停咁重複，咁都相當之有趣嘅。好，咁我分享就大概到呢度為止。